俾大家睇今日我整乜嘢先。咁我就用咗個開蓋烹煮嘅模式嘅。咁一撳佢就15分鐘啦。咁我煲水嘅，頭先我放咗啲都微溫嘅水落去，咁所以分零鐘之後咧，而家95度啦。我就開蓋睇下嘅，係咁樣啦，滾水啊。咁我就準備咧試下攞嚟煮烏冬嘅。好啦，等我打開蓋先，水滾㗎啦，差唔多。咁咧我就先放調味料啦。我放啲都唔係放調味料先，放咗我要落嘅魚蛋啦，魚蛋先啊。咁我想煲滾咗佢之後，我先至放烏冬落去嘅。咁同埋咧，我會放咗啲我自製嘅蝦粉啊，好香嘅蝦粉真係。咁咧，佢做個烏冬嘅湯底嘅，咁份量我都係隨意嘅啫。咁但係其實咧，我都係新手啦，啲 M7。咁我突然間諗下，我覺得，咦，好似上溫比較慢喎。咁我就試下用翻反刀小湯匙，開到120度。我目標係水滾，但係真係就好快啦。嗱，你睇到聲嘅而家，咁都可以開蓋嘅。重點係在於嚇，只不過係會攪。咁其實攪都好嘅，因為你要知我放咗湯粉啦，係咪？其實都幾好嘅。但係個升溫就突然間快好多啦。咁大家都可以參考翻呢一個方法嘅。你睇下啦，即刻個 keep 個溫度啊，講嘢都會快好多嘅。咁咧我就滾起咗噶啦，就放咗菜先。而家我自己習慣嚟嘅啫，煮嘢食習慣嘅啫。咁放咗菜先，咁啊撳翻 start 就得噶啦。因為你一開蓋佢會停嘅，呢個唔係開蓋模式。如果開蓋模式嘅話咧，開蓋唔會停。但係如果係手動模式嘅話咧，開蓋係會停嘅。嗱，咁我撳翻開佢就得噶啦。好啦，又開翻個蓋睇一睇個菜滾起咗噶啦。咁所以咧，我會夾起菜先。咁咧，我而家就會將其他嘢擠埋落去啦，一次都可以一次過噶啦。因為唔好意思啊，單手應該 set 翻個 cam 就好啲。嗱，2個烏冬啦，咁然後我仲有啲香腸嘅，放埋落去啦。因為呢啲好快熟嘅嘢嚟嘅，咁我就唔早放，因為唔好食啊驚。咁啊，撳個蓋先，然後咧我就會今次轉翻去開蓋烹煮嗰度。咁咧。因為呢個要 cancel 咗先，嗱，要記住呢樣嘢 stop 咗呢個先，因為如果唔係你熄個機佢會再開，咁就轉做開蓋烹煮，然後咧就唔好理佢啦，10分鐘15分鐘15分鐘，因為 anytime 可以停 anyway。咁其實同上爐頭真係分別唔大嘅，咁就俾佢煮下先。咁你聽到啦，佢個聲就會係咁嘅，咁但係好處就係可以打開蓋啦，呢個就係就咁開蓋煮嘅 ，OK， 開蓋煮嘅。咁轉頭再睇下先，我菜比較多啫，如果唔係其實可以一齊喺入邊都得嘅，冇問題。滾緊啦，其實已經 OK 噶啦，滾就已經食得噶啦，因為頭先已經滾咗好多次，而家只係加咗烏冬啫。咁所以時間嗰度其實就好 flexible 嘅，你見到滾，你當然都要視乎翻你係咩麵啦。咁其實就同你上爐頭冇乜分別嘅。咁好處係可以行開啦，唔會滾瀉啦。煮好啦，食得啦，就係開蓋烹煮模式。咁就其實 TM6 嘅反刀小湯匙都 OK 嘅，但係呢個就會更放心。但係如果有其實自己如果習慣咗 TM6 咧，都知道我不嬲都係用 TM6 反刀小湯匙都冇問題，只要你唔好過熟就得㗎啦。